好啦，又到咗今個星期嘅喜趣睇上皇啦，繼續有我 Apple 同女 Sir 喺度，仲有小師妹助陣㗎。Hello， 大家好啊！大家咧睇集之前咧，記得咧都係嗰句啦，記得要 like、subscribe 即係我哋喜趣台 YouTube 同埋 Facebook page 啦。咁記得有啲咩玄學問題咧，首先喺呢個線上聊天室嗰度同我哋打個招呼先。咁然之後咧，就喺字底留言區嗰度咧寫低你哋嘅問題啦，我哋就會請阿女 Sir 解答㗎啦。咁我哋之前咧講過風水化煞啦，咁咧好多呢個網友咧都好多問題啊，好多反應啊。咁好啦，咁我哋其實好似承接咧，依家就即將新年都係講翻啲風水嘅事宜啊。新年我哋唔係講風水嘅，而家我哋要講咩啊？我哋要清理嗰啲垃圾啊！而家要點啊？最重要過年前啊，我哋立春過咗啦，立春過咗，咁我哋阿少少又睇睇，我揾咗個時間表啊，好簡單嘅時間表。時間表就係咩啊？原來我哋立春過一個重要嘅日子，就係首先要送灶啊，或者而家叫做送神日啦。送神日幾時啊？農曆啊12月23號，即係2月10。2月10即係而家喳聲就到啦，係咪先？咁有咩特別之處啊？我當然唔係鼓勵你哋個個都要送神，有屋企話冇神唔使送。嗱，重點就唔係送神日，而係重點係咩啊？我哋要大掃除。今日年28洗邋遢，我哋等到年28先洗，咩洗唔晒？屋企好多嘢搞。你要話要即係都少同我哋清潔風水嘅概念有關。我哋第一件事送咗神先，送咗神請走佢。如果屋企有神位咧，一定要做啦。朝頭早啲起身送咗個神之後咧，就我哋可以處理翻我哋屋企嘅。因為點解要送神咧？就係簡單嚟講，就算以前啊有神位啊，有啲爐灶啊，即係唔係嗰個香爐啊，嗰啲都要清理噶嘛，係咪？你拜神請走咗佢，即係好似點解我哋要立春前要還晒太歲啊？其實你喺送神前你都還咗太歲先啦，還完太歲你喂舊嗰個拜拜 say goodbye，咁你請佢食啲甜品啊、麥芽糖啊、湯圓啊，請佢食，請佢有啲好嘢講咗之後，我哋呢度就處理翻自己我哋屋企家居嘅嘢啦。咁因為點解你送走咗佢，我哋第一件事就去清理自己屋企嘅，除咗唔係神台或者而家好多人冇神位啊，都要清理個環境㗎。咁屋企咁我自己第一件事我都處理咗，我冷氣整翻啦。恭喜晒！恭喜晒喎！買咗好耐個你冷氣。係啊，你記得啊，大家。365日啊，超過。係啊，唔止嘅，唔止。但係你而家都唔開啦。係而家冬天唔想開。OK，咁好啦，咁喺呢個情況，即係我哋預先要處理一樣嘢。咁成件事我哋大掃除，即係由即係叫做年24啦咁上下，年24送神送走咗之後，係咪一定要等到年28、年28真係清理唔晒嘅？因為我哋有個次序，我哋清理咧都有個次序嘅。其實簡單嘅邏輯，我哋大部分啊，如果你要覺得係嗰一年唔好嘅，但係當然覺得話唔如意啊、霉運啊，或者啲唔頭頭碰著黑啊，或者啲嘢唔好嘅咧，咁你一定要清理咗佢。尤其是越多嘢就要越減清理。咁個次序有嘅，一定我以前講過，不過不厭其煩就係從裡面、從內而外一路清走佢。呢個成日都講嘅，你睇電視有咩成咧，大家都會注意。但係好多人都唔記得咗，你要清理咗入邊啲嘅嘢，入邊啲嘅嘢由內而外。咁就算簡單到你屋企又好咩都好咧，由上而下，由內而外，都係一啲秩序，幫你處理下嗰啲污糟嘅嘢。咁當然第一件事，我哋喺清理之前，我哋第一件事要抌咗啲舊嘅嘢啦，抌咗啲嘢咧，有啲壞嘅嘢啊，咁個次序我哋一定要處理嘅。咁我哋記得我大概之前好耐以前都講過，咁而家又係提醒翻大家，我哋要清理嘅部位喺邊度咧？當然門、房同埋灶呢幾個啦。咁亦都關事嘅。我哋如果想財運好，或者你財運唔好啦，你都可以要處理第一件事，保持乾淨。我講到阿小師妹識背嘅，成日都話係知道㗎啦，一定要清理，個個位都係㗎。咁你硬係唔理，咁啊唔理咪財務嗰度方面有啲麻煩。好啦，我哋要處理嘅，當然我哋進財嘅位有邊啲咧？嗱，門口固然啦，你個門口個鎖整翻未啊？整翻好耐。整翻好啦，整翻好耐一樣。大家門口我特別記得嘅，於室嘅門口啊、門鎖啊、個書樓進出咧都要整理嘅。嗱，門口係一個進氣嘅位。另外，如果有聽我講得多就係窗口都係嘅。你有時窗，我以前都唔記得提醒人哋啲窗口乾唔乾淨啊。嗰個露台咧，而家好多新嘅露台，露台個位都要處理嘅。咁我嗰次去見到，哇，有啲
好多污糟邋遢，有啲雀屎嗰啲啊，我抹咗好耐啊，有啲。咁所以呢啲都要注意下。好啦，嗱，另外之外，我哋除咗進氣嘅位咧，你儲材嘅位，儲材嘅位分開幾個位。第一件事就係講緊房啊，房入邊啊，房個暗材嗰個位，你個衣櫃記唔記得？我哋若干年前個衣櫃嗰集特別提醒我哋要處理嘅，衣櫃嗰集要處理啦。另外就係我哋仲有廁所啦，仲有你最緊要個做即係廚房，廚房都要嘅。所以我哋無論大門啦、房間啦、廚房啦、廁所、窗台，而最緊要最尾處理係咩咧？個大廳，大廳嘅人知道個財位，一陣間我都會教大家要處理埋大廳嘅財位。好啦，去舊迎新第一樣清咗啲舊嘅嘢啦，我都話唔好運嘅，掉咗佢，要忍心啲嘅，即係而家興叫斷捨離啊嘛，係嘛？啊，斷咗好多年啦。斷捨離係咯，掉咗啲舊人舊事舊物啦嚇，包括你嗰啲唔開心嗰啲失戀嗰啲，掉晒嗰啲舊嗰啲嘢，唔好要佢。如果你啲財運唔好啊，更加要掉晒佢，唔好眷顧啲舊嘅嘢。咁但係有一個講法，大家要留意住就咁。有啲人如果因為股市係升咗，之前冇，而家股市係升咗，有啲人咧會賺到錢，賺到錢嗰時有啲咁嘅講法，大家可以因應自己嘅情況啦。頭先講緊除舊迎新，壞運清咗佢。如果你好運嘅話咧，有啲概念咧個次序可能就係點咧？你未必一定要將裡面好嘅嘢掃走佢咁。Okay. 如果好嘅時候，你個次序可能清理下門口，最重要清理咗嗰啲，然後好嗰度整理。重整企理就得㗎啦，咁你覺得個運好，咁當然你要睇睇啦。但係如果你犯太歲的話咧，就唔好理啦，一定要清佢，得唔得？你講蛇年犯太歲嘅話，就要清。當然啦，你唔係你嚟緊馬年，馬年犯太歲，蛇年過去你清咗佢，咁你犯太歲唔好，咪一路按個次序咯。如果你馬年係犯太歲，但係你蛇年唔係嘅。咁你本來可能好運，今年都可能有啲麻煩㗎嘛，呢度要留意下啦。好啦，清理嘅次序咁，頭先講緊個次序啦，你簡單抌嘢由邊度開始咧？房間抌咗啲舊嘅咩啊？當然要舊衣物，咁我成日都講啲穿窿衫啊嗰啲嘢，另外就係嗰啲房裏面啲床單啊、被鋪啊，咁你話喂？點掉好貴喎嗰啲，咁你洗一洗佢唔難啦啩，清洗佢乾淨嘅。咁另外就係嗰啲衣物裏面咧，摷一摷佢，執到抌到就抌啦。真係唔着，忍痛咪掉咗佢咯。我見到有啲真係話好有紀念價值啊，但係霉霉舊舊嗰啲，其實真係要抌咗佢。忍痛啦，抌咗佢點咧？你嘅衣櫃騰空咗，你點啊？如果真係荷包鬆啲嘅，真係賺到買嗰啲新少少填補下佢。咁好嘛？呢啲都好嘅。咁至於嗰啲衣櫃嗰集，你睇翻啦，獨立嗰啲你可以騰空少少，可以儲起啲嘢。咁衣櫃之餘，咁你唔好忘記，除咗自己個房，小朋友啊，小朋友房最多係咩咧？嗰啲無謂嗰啲公仔同玩具啊，唔玩嗰啲掉咗佢。清理個公仔係咪要掉晒公仔去喊㗎？咁點啊？洗乾淨佢先。咁你公仔都要注意，公仔我記得有一集都講過，有時有啲公仔唔好固定啊，有啲噪音。我見到而家好興嗰啲精靈啊、妖怪嗰啲，大家要小心啲啊，留意下。阿小師妹跟住仲要清理咩地方啊？我想清潔個衣櫃㗎，但係咧我個問題，我相信好多廣大嘅女性都係呢個問題啊，就係咧可能咧買啲衫新舊買㗎啦，即係可能幾年前買落咧都冇開嚟着過嘅。咁咧，但係又好似會着同唔着中間，因為勾勾地啊。着同唔着冇中間嘅。係啊，即係想着個身想着，但係又未必會想真係着啊嚇。即係呢個係啦，好多呢啲咁嘅衫啊，着幾次嘅啫。即係你嗰件嘢即係冇作用嘅。如果你真係新足未開嘅，你可以考慮送俾人啦。哦。送俾人啦，施比受更為有福啊！送俾人啦，係嘛？你已經冇用得着嘅嘢，咁可能你身形嘅變化。喜好不同啊，都改變咗，送俾有需要嘅人啦，好冇 ？OK， 一越嚟 fit 都冇辦法啦。冇錯啦，真係冇計啊，真係。OK，阿媽生成多謝多謝。好啦，我哋講下啲大眾仲要關心啊，除咗個房之餘，咁仲有咩啊？我哋當然講緊門房灶啊嘛，係咪？咁門嗰度最尾先清理噶嘛，講下個灶先。講下灶即係個廚房嘅清理，我哋講咗好多次，最緊要咩啊？你為咗咩？廚房係女人嘅。財務狀況都要，你記得？你記得門口對住個廚房，你好少入去做，係咪等於由佢污糟邋遢咧？我唔係，我有佢會清潔㗎啦。佢會唔會都好？你都要睇睇咁。譬如你徹底要清潔嘅廚具啦，你都要用咗咁耐，特別好多舊嘅嘢要擺空佢。咁喺房間裏面嗰個
衣櫃亦都係主材嗯創材，你嗰個屋企嘅雪櫃亦都係保到你食飽肚嘅。 OK，養到嘅，咁同樣啦，雪櫃亦都係第一執空佢有啲空間之餘，唔好吉咗佢。同米缸一樣，你睇下米缸，唔好空庫，即係唔好成日唔好冇嘢喺空庫，食物唔好冇嘢。嗯呢個我講咗好多次，有興趣可以睇翻舊嗰啲啦。咁另外嗯你可以徹底清潔啲碗筷，崩咗嗰啲碗咧，嗰啲崩崩口人忌崩口碗，掉咗佢，嗯掉咗佢，唔好唔捨得。咁而家啲我見好平啊！你有本事淘寶淘到平到不得了啊！我見到嗰次去宜家嗰度呢啲都好平啊，所以你大把啦。你如果可以嘅話，好多呢啲碗筷呢啲可以注意。咁當然要充實啦。咁你個乾乾淨嘅廚房第一件事唔係淨係錢，保健康啊嘛。係咁保健康仲有個位要注意就係廁所。係廁所點解我特別講呢集？某啲程度都同我一個朋友仔啦嚇，咁佢都講緊佢好唔開心，就係講個廁所落咗去今年個財位啊。佢話咁點算？我話保持清潔咯。咁佢話擺啲乜嘢？我諗佢梗係冇睇我之前嗰啲集數。我話唔好亂咁擺風水物，你保持清潔。保持乾淨。如果你話咁唔好彩去到嗰度咧，你更加要留意廁所要注意係咩咧？整潔之餘，你睇啲渠啊，有冇淤塞啊？有冇淤塞？你唔好話廁所唔容易清潔㗎。你有啲位你保持白色個潔白啊，唔容易嘅。你去水你都要注意，唔好多污物啊，清理咗佢。一淤塞你唔好淤塞聚住啲財咯，唔好流走佢得唔得？嗰啲係污水嚟嘅，聚冇用。咁萬一你真係咁啊，東南位啊，你又話淤塞咁點算啊？又冇得咁樣改變，你揾個小盆栽，小盆栽盆栽都可以嘅。有時我哋啲顏色啊或者植物啊，有機會我再長講睇下點樣可以配合下啲嘢。咁你清潔咗都要用啲小植物，有啲生氣，有啲動像，又好過你擺風水物，咁啊少少得㗎啦。咁我見到我揾嗰個 AI 做咗個圖啊，少少俾人啊。不過嗰個唔知點解佢整咗個垂落嚟嗰個植物就最好，唔好太多爛藤嗰啲啊。咁冇辦法啦，我哋揾啲有生氣向上小盆栽得㗎啦嚇。咁仲有一個最重要，我哋清潔重點頭先講緊，除咗我哋個爐啊、灶啊、廁所啊，最重要仲有一個客廳同個露台。頭先我講窗口，窗口好緊要嘅。窗口如果我哋要處理咧，我哋好多時唔記得嗱，特別係講個財位，如果真係靠住個窗口，或者喺屋裡面有個大廳又黐住個露台，呢度連住去講啦。你個露台嗰度咧，你有大窗，大窗唔係露台大窗，你要令到個玻璃光鮮，個露台要通達，呢個就係令到佢通達乾淨企理嘅。咁你已經幫到你納到氣。咁如果真係點啊？通咗個財位，你記得我哋講個財位可能喺咁啱又係對住個露台，直通又好，斜角就係我哋講個露台。有機會係咩啊？如果斜角係個露台，而係嗰個係咩啊？斜邊嘅我哋個財位咯。如果你個財位正正喺嗰度，咁點算啊？小心通罪。咁到時點啊？可能落簾啦，係嘛？你擋一擋佢咧，直通都好。咁喺呢個時候注意咩啊？個窗台嘅簾乾乾淨淨。有機會我再講啲窗簾啊，點樣顏色啊、厚薄啊嗰啲再討論。但係而家我哋處理咗啲嘛，整潔佢，搞乾淨佢嘅露台。千祈唔好咁多雜物啦！你如果好多花花草草，唔好遮到閉晒。如果萬一就係你嘅財位嘅話咧，你整到森林咁都冇用。你話喂，木能生火好，唔得嘅，太多阻礙咗嘅，得唔得？最緊要你要有啲適量嘅光源。咁如果你要處理嘅時候，當然我哋嗰個露台最緊要乾淨，去水流唔流通啊！你要落雨濕咗，你以為啊水為財積啲水，我講過千祈唔好啊！有污水積累就唔係幾好㗎啦嚇。呢個要注意。另外就係最緊要嘅大門啦，大門嗰度唔係淨係大門，玄關成個位都要處理㗎嘛。乾淨企理，整好道門，唔好倚睨啦。另外唔好擺嗰啲孫仔嘅單車啊嗰啲咧，咁啊塞晒拖鞋啲鞋嗰啲擺喺個櫃度入咗去，清理乾淨嗰個玄關位係進財，財神喺嗰度入嚟。而好多時我自己都疏忽，以前唔記得提醒大家就係唔係淨係門內。門外都好緊要，呢個提醒，因為最近有啲朋友啊相關就講緊，喂佢嗰啲人咧要收翻啲鞋入去，因為原來管理處都會鬧㗎，話你嗰啲鞋啊污糟邋遢咁，值得。如果啲鞋亂咁擺喺門口，其實都唔好嘅，原來都係容易惹是非糾紛嘅。當然你如果嗰個門口嗰個空間處理得好咧，你一樣係進財㗎嘛，係嘛？你一樣可以嘅，注意清理埋嗰個門口，包括地氈舊嗰啲抌咗佢啦。
清理咗佢啦，又係一樣嘅地氈顏色可以睇翻啦，或者我哋之後再講埋啲顏色嘅配對。咁但係亦都注意啦，我哋門口立咗財啊，大廳又有嗰個斜角位啊，咁我哋要注意做點啊？清理乾淨，我哋要記住就係我哋唔係得個財位。我記得嗰一集嗰個話死啦，我得翻個東南位落咗去廁所，今年又窮到窿，咁未必嘅出財一樣嘅。我話未必一定。窮到窿啊！如果你真係要出財做善事都得，但係我都講過，除咗個東南位，東邊都可以嘅。東邊個800位，另外就可以點咧？我哋可以攞個門口嘅斜角位嘛，係咪？嗰個都可以嘅。咁你坐臥喺嗰個位，咁然後如果你唔係嘅喺其他位咁點啊？我哋清理完大掃除，我哋要做一件事好簡單，貼揮春，貼埋個揮春先。貼埋個揮春喺邊個位最好啊？我哋講緊財位，清理嘅財位清理乾淨之後就貼揮春。揮春咧貼喺邊度啊？東南方木生火九子嗰個位，另外東邊都可以，好適宜貼揮春嘅。揮春嗰啲咧，你另外就係頭先講大掃除24一路清到年28，咁去到幾時咧？今年冇年30，年29，唔好太晏啊！日頭貼揮春㗎，咁我不厭其煩提醒大家，早啲貼門口嗰啲貼翻啲揮春啲吉利字眼，咁。值得注意就係我哋一般貼揮春紅當當出入平安啊嗰啲嘢，咁今年特別我要講翻俾大家聽，如果上次講化晒嗰集可能漏咗嘅就係我哋因為嗰個五黃二黑位咧就唔好貼揮春，唔好貼紅色揮春，特別係講緊五黃二黑位咧，因為五黃位咧喺正南方，咁二黑位咧就喺個乾位啦，西北位。咁另外三煞位北面都不宜見紅嘅，見紅變火。另外，如果你再專注啲西南位嘅7隻位都係，即係7隻位是非咁，點算啊？如果你真係要想貼嘅，又可以一舉兩得，用金色嘅揮春，而家好興㗎啦。金色嘅揮春可以貼翻喺邊度咧？嗱，注意啊，唔好擺喺7隻位，淨係注意係咩咧？你貼喺五黃二黑，即係喺南邊同埋西北邊金色嗰啲，得唔得？你可以貼喺嗰度。咁門口睇下你門口係咩方位。咁但你記住喎，如果金色嗰啲唔係個位適宜。如果你上年貼咗喺五黃二黑位，今年咧最好就換咗佢咯。咁有個問題就係、你如果你話揮春係咪要貼1年啊，或者成啊？有啲15就貼咗，我覺得唔使話15就急住搣咗佢，成年都唔緊要。就算有啲人話啊出入平安好靚啊，好中意公仔就唔想換，都唔緊要。最緊要唔好有破損，爛咗嘅咧。就幾時都要換嘅，你懶就唔得。咁如果有時你試過有啲，我之前講過啲煞位五帝錢遮咗佢都可以用揮春嘅。咁不過要多口講埋就係你要注意埋咩啊？貼揮春嗰度注意嗰啲犯太歲嘅生肖啦，有啲綜合。咁今年係咩啊？馬啦、兔啦、牛啦、鼠啦。咁有個揮春特別叫做龍馬精神要注意啦。屋企如果有屬龍啊、屬馬嗰啲咧，雙形嘅，屬馬撞馬咧，嗰啲馬嗰啲啊。就隻馬就避開㗎啦，因為如果今年嘅擎羊好餓，今年嘅馬咁其他嗰啲生肖你中意嗰啲立卜卜定係其他公仔咁你自己去睇啦，好唔好啊？咁小師妹記得唔好相中自己生肖咯。個貼揮春有冇貼揮春啊？冇啊！冇啊，講得好。我就係貼財神爺啫。財神爺都要注意喎，財神爺唔使教你啦。但係其實唔係我貼㗎，係屋企人。屋企人中意財神。係啊，佢哋強貼㗎，係啊。強貼係嘛？係啊，咁啊都 OK 嘅，係啊。好嘛，咁記得啦，清理乾淨就貼揮春，貼埋財神啦，好唔好？好啦，就咁話啦，聽你講啦。好啦，咁同埋咧，大家咧對於呢個新年咧好快啊，就仲有唔夠2個禮拜啦。咁啊，大家如果執屋嘅有啲咩疑難啊，或者係有啲咩問題想法咧，都可以喺呢個字底留言區嗰度咧寫低同我哋分享啦，我哋都會請阿女 Sir 解答嘅。最後記得要 like、subscribe 我哋喜趣台 YouTube 同埋 Facebook page 啦。咁我哋咧有啲咩嘢咧就繼續留言區度傾落去啦。今集講住咁多先啦，下個禮拜再見啦，拜拜。